喂，好啊好啊，各位家長你好啊！今次咧係我哋第一次咧用呢個 online 都唔係 online，YouTube 片咧去介紹我哋嘅遊學團啊。咁首先講個唔好意思先啦，因為嗰啲程序啊，嗰啲招標嘅程序啊太過繁複啊，所以咧就搞到咁遲。咁啊原本10號要開嘅家長晚會咧，而家就唯有延遲到變咗今日12號。但係咧，所有嘢都好急之下啦，我又要大家14號就要 report。總之啊係有啲麻煩。首先講聲對唔好意思先嚇。咁咧，因為今次呢個團咧個反應實在太好啦。首先講有14間公司報㗎，係14間公司報㗎，所以你諗下嗰個工序要幾咁繁複。跟住然後咧有好多同學仔，暫時有60個同學仔，差唔多報名話有興趣嚟聽下個 talk， 好似你哋咁樣有興趣啫，唔一定係嚟嘅。咁所以咧，點解我哋要搞呢一個簡介會咧？就係想話俾大家聽咧，究竟我哋呢個團北京藝術加遊學團啊，係玩啲咩？係咪啊，何老師？有冇嘢補充啊？冇。咁點解我今日揾阿何老師咧？何老師咧本身係比較多教小學嘅，但係佢都有教中學嘅課程嘅。咁因為佢曾經咧喺北京交流過半年，係咪啊？係啦，喺佢讀大學嘅時候，可能好多年前啦。咁交流過半年之後咧，其實佢都好熟悉嗰度嘅一啲嘅狀況，咁所以就請埋佢嚟一齊同大家分享下啦嚇。咁我哋嗱先講好似呢個熒幕俾你睇到啦。我哋今次咧係有4位老師帶隊嘅，暫定4位老師，咁啊唔使有男老師都得嘅。咁OK 嘅，反而冇女老師係大陸啲，咁所以我哋4個女老師，咁我哋4個女老師咧其實都好有豐富嘅經驗。我哋係學校遊學團嘅始祖啦，咁啊仲有吳永欣老師都係啦，許善老師都係啦，趙啟儀老師係直情媽媽級嘅，咁佢又好好照顧大家嘅，所以極度放心，同埋佢又會帶啲同學仔過去操數嘅，即係有陣時夜晚冇乜嘢做，佢又唔想瞓覺嘅時候，佢會捉佢哋嚟操數。OK， 咁好啦，咁講一講真係言歸正傳啦。今次我要話俾大家聽，究竟我哋揀咗咩公司啦？會嚟緊去邊度咁樣？督佢先，點解冇反應嘅？有啦，嗱係啦，希望大家睇得到啦。今次咧我哋就揀咗香港嘅學聯旅遊。咁學聯咧其實大家都聽過㗎啦，咁我唔需要特別再介紹佢。其實咁啱都叫我哋再對上一次我哋台北咧遊學團咧都係揾學聯。咁OK 啊，唔差嘅。咁食宿都唔錯。如果有跟我哋去過，而今次又跟我哋去，應該有冇咧？可能都有。咁嘅同學仔咧應該都知道還可以唔錯㗎嚇。咁但係咧，今次咧我想話俾大家聽咧，今次呢個價錢咧係有2個數目㗎。先講錢先，我哋先講錢，唔好講心住。7380蚊咧係CX 嘅，如果坐 CX。6730蚊咧就係坐中國航空。咁你話哇，我梗係坐 CX 啦，唔好坐國航啦。一陣間話俾你聽。另外仲有講學校有3000蚊嘅補貼，即係7000幾蚊，再扣多3000蚊，其實你都係幾千蚊。咁但係因為今次真係喺復活節假期，同埋我哋都好急啊嘅時間，咁所以咧就真係要大家快脆手落決定，一定會比平時貴啲啲。咁但係冇辦法啦，因為高峰期啊嘛。咁但係咧 CX 咧，你見到嗰個時間啦，哇13點55分去，跟住就晏晝就4點零鐘翻嚟。咁但係咧 CX 有個問題咧，佢個時間都好晏，去到嘅時候咧，其實由香港去北京咧3個零鐘頭，再加埋可能有少 delay 咧，應該去到之後咧就深夜。所以咧，我哋出嚟都有抗商，究竟坐唔坐 CX 好？我就個人就覺得 CX 就麻麻地。咁你話喂坐國航喎，中國航空，其實而家中國航空咧好大㗎嘛，喺中國入面應該係數1數2㗎啦嘛。係咪最大航空公司啊？唔肯定 ，OK 唔緊要，但係聽個名都知道好大啦。咁我會覺得國航都係唔錯嘅一個選擇，因為佢時間太靚。你諗下早機去晚機返，夫復何求咧？係咪先？咁所以咧，千祈唔好大家太介意。有機會坐國航啫。如果我哋訂唔切機票，因為而家真係好忙。視乎邊有機會，我哋就訂啦。本身我哋預嘅人數咧係20至25人，但係因為今次反應太過熱烈啦，咁我可能會去到27、28、29個同學仔，再加老師咁樣咯。再睇一睇最終嘅數字啦。咁嚟緊咧，我哋會坐4，唔係坐啊。所以大家諗定下，如果你話唔制，我好憎國航嘅，咁你自己考慮下，究竟你再唔再呢個團？咁如果唔係 OK 嘅，咁我哋會我哋會去住4星級嘅酒店，或者同價，一陣間講俾你聽酒店啦。咁如果你話我唔制，點解係1個2毫嘅差價？其實單人房嘅差價係1220蚊啊，我記得係，唔係個2啊。咁另外咧，食
嘢方面，啲同學仔唔知點解成日好抗傷食嘅。咁其實你好好彩啦，今次去北京好鬼多嘢食，京味菜啊、北京餃子宴啊，乜都有好多嘢食，數之不盡，烤鴨都有得食。咁當然你放心啦，你啲仔女去到國內係咪會嗌外賣咧？你話有啲人成日都話，我肚餓要嗌外賣，有啲學校就唔俾，有啲老師又唔俾。我相信我同你講啊，如果佢哋跟得我哋去咧，我唔一定會唔俾啊。我哋唔一定拒絕，唔一定拒絕。咁但係佢如果食完之後會肚屙咁點算啊？咁爹哋媽咪你決定啦。如果你覺得喂你個小朋友玻璃肚，我相信佢都唔會特別亂食嘢。咁如果佢真係要食嘅，又要跟即係又要嗌外賣咁點咧？我哋有咗一個決策，可能老師都會嗌外賣咧。就係我同佢哋一齊嗌，跟住然後睇下大家嗌邊間OK 嘅嗰間公司信譽好嘅，我先俾佢。不過我估唔會嘅，通常夜晚食得好飽，除非佢哋真係好想食扁皮鴨。如果宵夜12點走嚟食扁皮鴨，真係不得了啊！咁我都希望佢哋介紹啲好嘅扁皮鴨公司俾我聽。咁好啦，嗱，咁今次就用藍十字旅遊保，咁呢個係我哋暫時嘅，應該都 OK 嘅，因為 Touchwood 以往咁多年都唔錯 OK 嘅，學聯咁大間公司冇人唔聽過啦。呢個就係個價錢。好啦，究竟講下我哋呢個行程嘅特色有啲乜啊？何老師你一陣間幫我補充下，如果我有啲地方唔清楚啊，又失去反應啦。IT 呢啲仲要勾埋添。等陣先嚇，唔好意思啊，從目前投影片。好啦，今次我哋住呢個公司唔係呢個公司 ，sorry 啊啲家長，因為咧出面有啲學生喺度阻住我哋偷睇我哋，拜拜。咁咧我哋今次住呢個酒店咧叫做中康重陽酒店。我琴日睇嘅時候以為咩松露啊，定唔知咩原來重陽。咁我上網 search 㗎啦，咁佢係專做一間宴會啊。大公司大型嘅嗰啲嘅酒店嚟。咁你見到啲房都幾靚啊，有窗㗎嚇，你唔好睇落去哇！呢個成個冇窗咁，我哋係有窗嘅，因為跟遊樂團咧係唔可以冇窗。咁睇落去都乾乾淨淨啦。咁如果真係訂唔切咧，咁就會揾同級都係4星。而我哋一個好嘅地方就係我一定俾你哋2人1房啦，咁就可以自選。如果你有啲好嘅 partner，好想同嗰個同學仔瞓啊，或者好想同佢一間房咧，話俾我聽。你報名嘅時候都可以講嘅俾我聽，咁就係啦，盡量安排我哋嚇。好，咁啊再睇下啦，我哋行程嘅特色，今次真係不得了，你知唔知啊？我哋進中央美術學院啊，我哋唔係淨係參觀啊，我哋係去交流同埋叫人哋，即係教我哋上堂嘅課程啊。何老師，你當年去北京有冇參觀過中央美術學院？冇嘅。你睇下，連阿何老師咁巴閉，佢都冇去過中央美術學院。中央美術學院係好難嘅，我哋揾咗好多間公司都幫我哋 book 啦，而難得學聯咧仲要聯絡到有課程俾我哋上。中央美術學院係首屈一指，亞洲數一數二嘅，唔知邊個教育局認可嘅唯一間學校啦。咁好啦，咁除咗中央美術學院咧，咁我哋唔單止我哋呢啲叫遊學團，唔係淨係齋參觀嘅，我哋仲會安排咗啲唔同嘅工作坊。以往有跟我哋去台灣嘅都知啦，我哋有好多即係唔同嘅嘢，我哋會親手落手落腳去做，都幾得意。咁但係因為講定先嚇，今次我哋去北京咧比較多行程啊，咁咧所以咧工作坊嘅數量唔係好多，但係淨係去北京中央美術學院都夠啦。一陣間話俾你聽個行程啊，中央美術學院人一世物一世都要去下，我覺得係咪啊？睇下嗱，呢一座就係中央美術學院嘅樣，成個榴蓮咁樣。你有冇去過？你知唔知呢座咩？呢座係佢嘅展覽館。應該入面啱啱唔知係咪亦都有啲畢業展啊，定係有啲展覽嘅，我哋會睇下。咁好啦，嗱先講個行程啦，咁有啲人話行程梗要知下，但係你知道啦，通常啲行程話 day 1 day 2，到時又去到視乎實際情況而定啦。假設我哋真係好不幸，一定要坐 CX 嘅話，唔好話不幸。假設我哋嗰日冇位啦，連 CA 即係中國航空都冇晒位咧，我哋要坐 CX 咧，夜媽媽先去到咧，應該去唔到，分分鐘都去唔到長城，冇人夜遊長城啊嘛。咁咧，如果第一日冇咩事，我哋會去長城。咁因為我都去過晒啦，長城你有冇坐過纜車啊？我冇喎，我都冇坐過，因為纜車要額外俾錢。今日去坐下睇下啦，你唔使擔心啊，我哋會行上去。你想行我都未必行到，行少少一段路啦。咁長城總要去睇下啩。第一日應該唔係好多時間，但係有陣時有啲節目嘅安排編排咧，我哋會再調一調。第二日咧，我哋就真係應該會去中央美術學院咧，會全日 spend 喺嗰度 stay 喺嗰度。遊學團啊嘛，有陣時都要學下嘢㗎，不過你唔使擔心，你話係咪好悶啊？絕對唔係。我有了解過大概係做啲乜，又要去下呢度去下嗰度上下堂交流下參觀下，好大，中央美術學院好大嘅。咁
咁全日我哋都會中英美術學院嘅。咁不如呢個咩嚟？好啦，第3日我哋就會去今日美術學院啦、南鑼鼓巷同埋面譜做下啲工作坊。陶老師，咩叫南鑼鼓巷？咩嚟？南鑼鼓巷係嗰啲不如你揸住支咪，我隻手有啲攰。南鑼鼓巷其實都係一個旅遊景點嚟嘅，咁有好多嗰啲文青小店啊，有嗰啲街頭小食啊，即係佢係一個舊建築嘅北京嗰啲舊巷仔改建成嘅旅遊區咯，都幾得意啊，好多嘢睇，好多嘢食㗎。咦，你強調咗好多次好多嘢食喎，係啦，佢強調咗好多次嘅，咁冇錯啦，咁我哋嗰日都OK 嘅，我哋會睇完啲美術學院啊，跟住又畫下嘢啊，整下嘢啊，跟住我哋再去睇下抄下嘢食啊，同埋再睇下啲得意嘅嘢 ，OK？ 其實以往跟過我哋去遊學團都知道，跟我哋幾個老師係最悶嘅，最好玩，又玩又有得學嘢，係咪先？好啦。咁咧第4日啦，咩首鋼園啊，咩工業遺址啊，木美術館啊，798啊，咩 UCC 呢啲係咩嚟嘅？我淨係知道中間呢個成個鋼鐵廠咧就係嗰個鋼鐵園啊，有冇啲咩背景啊？哦，佢都唔知喎，呢個應該幾型啊，幾超，好似台灣嗰啲咧，好似可以走入去參觀下呢啲咁廢，已經廢咗，已經冇用嘅一個地方，但係好靚嘅。點解佢要留低呢個地方咧？就因為佢應該係好有嘅特色，其實我都唔知。活化咗，係啊。不如咁，你另外講下咩789啊、26啊、UCC 係咩嚟㗎？789、26呢啲類似係香港嘅 PMQ 嗰啲啦，又係一啲舊嘅建築物，但係咧入邊有好多唔同嘅藝術單位、藝術創作團隊咧入住去入邊嘅，咁有啲獨立嘅 gallery 啊，唔同嘅手作小店啊咁啊，都係一啲文青區。多唔多嘢睇啊？都好多㗎。係咪行唔行得晒㗎一日？點都行得晒，因為有啲重點區域，例如有啲 gallery 我哋真係要好推薦去嘅，咁我哋會去咗嗰啲先咯。有時間再喺旁邊遊走。OK， 何老師你講得咁正經嘅，旁邊遊走咁文雅。哎呀，我又勾咗出嚟，唔好意思啊。好啦。咁就第5日啦，第5日我哋去邊啊？哇！去天安門啊、龍福寺啊、故宮啊，故宮仲唔係即係故宮咪即係紫禁城啊？係啊。係啊，故宮紫禁城或者咩奧林匹克公園嗰啲咩嚟嘅咧？咁其實呢一日咧，我哋去幾個景點，每一個景點你唔使驚，哇！我哋去天安門下邊去睇升旗啊，唔會咁早啊。我哋點樣都行過廣場，其實我次次好似淨係坐車經過，我冇實際喺嗰個廣場嗰度 feel 下嗰種嘢。咁我諗無論即係係咪特別愛國都好啦，我覺得去呢個地方參觀下係好應該。即係每一個國家，無論你歐洲啊、美國，我都有呢啲咁嘅大廣場係代表一個國家，所以咪大家望下啦，我都未睇過。咁龍福寺係咩？唔肯定，龍福寺擺到明就係一個文化區啦。呢啲啊，你睇下幾超，睇落去都已經知道好睇啦。你竟然未去過龍福寺啊？即係你嗰個年代。嗰陣時未 hit 啊呢個景點。哦，即係你嗰個年代未有啊。好啦，咁故宮博物院咧我就唔使講啦，反正就係紫禁城啦。咁但係你記住啊，我諗你曾經可能同屋企人去過紫禁城，同我哋去又唔同喎。我哋去啊應該會同你啲 friend 去，應該會開心啲嘅。去扮下皇帝，我哋會唔會去影相啊？睇下有冇機會影相，睇係咪着古裝啊？睇下 OK， 咁啊仲有一個故宮咩文創融合館，我諗都係啲買嘢，好似香港故宮嗰啲咁樣啦。咁北京奧林匹克公園咧，其實應該我哋唔會入去，係咪即係呢個鳥巢？不過我知道嗰度好似附近都有幾多嘢睇下嘅喎，係咪啊？咁我哋會喺嗰度影下相啊，再望下啦。好啦，原來呢度有寫啊，龍福寺咧係融合現代科技同埋文化生活體驗嘅，即係一個體驗空間，即係總之好有型啦嚇。好，第6日啦。咩叫中國磚啊、大富軍啊？咩嚟㗎？你知唔知啊？唔知。其實就係你而家眼見嘅呢兩棟建築物。咁呢棟建築物咧，因為其實最後一日㗎，第6日最後一日咧，我哋梗係要去王府井咧。但係去王府井去買翻啲手信俾啲屋企人支持。咁我哋會經過呢啲地方，好似成條褲咁樣，同埋呢個一條柱咁樣啦。我諗係睇下，唔知呢啲應該好勁嘅一啲建築物啦。我未知，等我遲下做下 research 先知啊。咁你知啦，爹哋媽咪咁辛苦俾你哋賺錢俾你哋去交即係遊學團，你梗係要買翻多啲嘢，買翻多啲手信，冇理由空溜溜咁翻去㗎嘛，係咪？所以我哋會嗰日咧喺臨走之前咧，我哋就會去王府井大街，就係咁。暫時個行程係咁，今日喂好似唔係好夠喉喎，你覺得有冇啲咩地方仲有啲特色啊，或者有冇啲嘢加？呢啲係旅行社 suggest 俾我哋，但係我哋呢啲咁嘅老師點會就咁啊算啦？我哋年年都好多要求嘅。咁我哋咧覺得咧有啲位可以再加嘅，哎呀又 out 咗添。
有啲咩加咧？阿何老師咧曾經好極力推薦呢個叫京劇嘅表演啊！佢話呢個京劇嘅表演有乜咁巴閉咧？佢話係一個好古舊嘅建築物嚟嘅。我呢個好舊嘅文化古蹟建築入邊，再上演一次京劇咯。咁一晚有幾個劇目上演嘅，咁啊好近距離嘅，即係好似前面兩張台咁上下距離就睇到。好唔好睇㗎？嗰陣時係幾好睇嘅真係。你都覺得好睇啊？係啊。何老師都覺得好睇，應該唔大差。咁我哋就睇下咩叫京劇啦，同粵劇唔同㗎嘛，係咪？演藝人嗰啲啊？類似啦。類似，但係應該好睇嘅。跟住咧，我又想同佢哋講下去下中國工藝美術館啊，即係你而家見到呢座，你有冇去過？未。哇，幾靚啊！呢個，我覺得呢個都要去睇下啦。唔入去都喺出面門口行下啦，係咪先？咁啊，另外咧，仲有去下呢個叫做咩啊？咩前門大街，其實都係啲街。啲細路仔咧，咁你話啲家長可能話，喂，去出呢啲街冇會蕩失路咯。其實你放心啊，你啲小朋友去到出面咧，好鬼驚㗎，咩都跟住老師啊。你知嘛？唔係小朋友蕩失路，係老師蕩失路啊！我曾經嗰年去學過就阿吳永欣老師係兩個蕩失路有，你啲小朋友唔會蕩失路，我哋兩個就有。咁但係就同埋去呢個雜殺海啊，你有冇去過？雜殺海係咩嚟？都係啲旅遊景點咯，圍住中間個湖畔，旁邊有好多唔同嘅小店啊、餐廳啦。哦，即係有啲古舊嘅嘢都望下啦。我諗我哋呢個團咧觀光呢啲地方係即係都要有嘅，即係唔可以全部淨係睇藝術館啊，藝術館邊咁多嘢睇係咪先？有陣時睇下啲風土民情啊，我覺得都幾得意。讀萬卷書不如行萬里路啊嘛，係咪先？我成日都話，確實真係。點解你啲小朋友成日好似乜都唔，或者點解我啲細路成日乜都唔識嘅時候，原來真係因為佢哋原來嚟去玩嘅地方咧，嚟翻都係將軍澳啊，住嘅屋企嗰大，連邊度係邊度都唔知，所以咧多啲睇多啲唔同嘅嘢係好嘅。咁啊，希望佢哋今次去完之後咧，更加可以認識下我哋嘅北京咧，其實都係一個好玩嘅地方，唔好成日去深圳啊、廣州啊、珠海嗰啲咁咯。好啦，嗱嗰陣時3月29至4月3啊，大概嘅氣温，喂都幾凍下喎。OK， 如果你好怕凍咧，諗諗；如果你話 OK 啊，冇問題啊，咁啊諗諗，最低咧就4度，平均啊10零度啦，總之20度以下。0度以上，係咪真係廢話？涼爽咯。涼好涼，係好涼，唔係涼爽嚇。OK， 呢個有一個好重要嘅連結，我頭先同你講啦，由於所有嘢示範好緊迫㗎，咁所以咧，如果你真係有興趣報名咧，而家即刻影低呢個 QR code喺上面填啲極度簡單嘅資料，離不開你嘅名啊、中文名啊嗰啲，跟住有興趣參加，咁就得啦。呢個QR code 咧應該喺你哋個家長通告嗰度應該出咗㗎啦。我唔知有冇啲人已經偷步填咗，咁偷步填咗就你唔好再填多次啦。我淨係話俾你聽，2月14號唔係先到先得㗎嚇。若然好多人咁點算咧？我哋一陣間講。但係個 deadline 一定係2月14，好易記啊！呢個情人節嘅11點59分就 stop 啦，因為我要即日覆翻嗰個旅行社公司，即刻同佢留位，即刻同佢留機票。邊一間好啦，睇下揾到邊一個。如果有啲家長真係好擔心，你就考慮下究竟我要唔要去咧？因為有機會真係長過學。如果你話 OK 啦，我唔太介意啦，入由學校處置啦，咁啊最好啦。所以放心。又係咁喎。又 short 咗啦喎。係啦，咁由於呢個 network 嘅問題咧，唔緊要。我哋而家咧直接呢一個啦 Q&A question 嘅時間，同埋唔該大家記低本人呢個 WhatsApp 64784823，其實你嘅 circular 都有。咁呢個咧，如果你有咩問題咧，即時 WhatsApp 我都得。唔好太夜啦，不過通常我都會忍住覆翻你嘅。有啲問題我哋一陣間都會已經會解答咗你。咁所以咧就我呢個電話，我呢個咧只可以 WhatsApp 打電話俾我，完全冇固網電話㗎，WhatsApp 打俾我都得。咁就有啲咩問題問下？注意事項首先講注意，先 check 下你嘅小朋友個回鄉證先，有冇過期？如果過期根本整唔切就不辦，真係要 check。以前好多人成日原來 check 咗我 passport 過期，雖然今次回鄉證嘅應該易搞啲，但係 check 先。人多會點啊？抽籤。點樣抽啊？根據啲咩？根據抽籤。根據抽籤咯。嗱，讀藝術系嘅學生咧，其實係有少少着數嘅，我哋真係會首選嘅先嘅。咁但係讀藝術嘅都嚟翻10零人，我哋仲有成20幾，即係10幾個。咁所以千祈唔好諗住，神會有我啦，就唔報名，唔使嘅，先報咗名先。
咁另外就係幾時會有結果？2月14啊，我諗，咦，好似喺個 circle 有冇講到幾時有結果？我唔記得咗講，應該2-3日內我要即刻覆你，2-3日內我即刻覆。2月14號你一報完，2月15號大年初一前啦，大年初一前我就即刻覆你，你中唔中標 ？OK， 記住2月15啊，我而家呢度自己都要寫低，你幫我寫低。16號啦，大年初一嚟㗎喎。好啦，大年初一同大家拜個早年，話俾你聽，究竟你得定唔得？2月16，所以你話幾急？2月14號截止，但係2月15號就話俾你聽得定唔得，就係咁。幾時會有正式嘅茶會我都唔知，因為要等齊人嘅時候咧。總之喺去之前嗰1個禮拜或者2個禮拜咧，我哋就會有通知。OK， 係啦，應該係。到時如果抽中咗你，咁就請你嚟茶會，再有細心 detail 嘅嘢要問你先做。有冇嘢要補充？因為我係覺得咧，北京即係我嗰陣時都係8年前喺嗰度讀書嘅時候咧，已經係好唔一樣㗎啦。即係嗰陣時嗰啲即係唔使講，就係內地嗰種學生嘅勤奮啊，係我哋香港小朋友幻想唔到㗎啦。佢嗰種主動積極啦，再嚟就係嗰種中式建築咧，好舊嗰啲，再喺自己面前度睇係對睇上係好唔一樣嘅。另一樣就係嗰陣時嘅8年前已經係唔使攞錢出嚟嘅。已經係全電子支付㗎啦，咁所以成個社會嘅生活電話啊、科技啊、資訊應用啊咁啊，但係小朋友嘅見識係都好嘅。哇！頭先你睇下何老師同我講嘢真係好唔同，我講啲嘢冇乜養分嘅，何老師講嘢幾咁正經。所以咧呢個團咧帶團嘅老師咧入面有好多款式嘅，又有好似我呢啲啦古靈精怪㗎啦，又有何老師呢啲尋實揾用型啦。咁亦都有唔同嘅數學老師啦，同吳永根老師啦，咁所以咧跟我哋去咧係 OK， 放心，好玩，學到嘢。快啲決定啦嚇！如果你而家即刻一路撳一路食咧，咁就盡快決定。我哋一見到人齊咧，我哋起碼 lock 咗啲機位先，咁到時再決定抽唔抽籤啊嗰啲咁樣。知唔知啊？若然抽唔到你嘅咧，唔好擔心，後補又好，乜都好。咁總之你填咗先，咁我哋快啲 book 咗機位就搞掂。有問題嘅即刻 call 我，再俾多次電話你睇。64784823，任何時候揾我。唔好任何時候太夜唔好啦。揾我64784823，有問題即揾我。拜拜，拜拜。